活力大灣區，魅力238。今日我啲子孫要自己3分鐘內掉低呢部車，事關我仲有下一步。哇！你嗰副耳仔啊，犀利到！你睇下你耳珠厚到，你睇下你個鼻頭又有肉，內心又冇毒，成隻鬼嘢。好似就係啊嘛！你睇下成身福氣福上起晒呢度啦。咁啊呢部車嘅話，我今日咧就可以攞走佢嘛。價錢啱就得噶啦。全款車喎，有幾多公里依家21000幾。OK， 21000幾。平時好少開嘅。睇得到啊！24年1月，你睇依家1年幾嘅話，你先開2萬多啲公里，唔多嘅。就係因為開得太少啦，所以費事放喺度都係放啦，一路放係一邊貶值啦，跟住咧又放壞喎，驚佢又要養住佢喎，得閒又要加啲油，泵2條油嗰啲啊！我哋真係素未謀面，大家陌生人能夠可以通過一部車嚟相識到，呢啲就叫緣分啦，又可以今日見見你，簽下你啲福氣啦。所以咧我就話，既然係咁樣嘅話，我哋緣分到咗啦，價錢咧就肯定唔會令你失望。我查一查出險先，應該冇出過險喎。我大致睇嘅話，我就知道咧係零出險噶啦，原版原出噶啦。內飾我見到保養都好靚仔噶啦。你諗住幾錢俾到我先？你俾個價噶啦。我中意爽脆嘅，我中意大家一齊發。我哋唔好話38萬8，39萬6800，3968你實收，其他所有嘢我嘅。我4字啦。多謝，開心啊！今日見到梁總，嚟同我簽個合同先。蚊姐收車就係咁輕鬆，出發下一步。